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初心小教室嘅第9集，我係 Andrew 啊。咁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咧二次函數圖像呢 vertex form 頂點式咧，到底呢啲題目係點樣做啊？我哋睇一睇呢個題目2017年第9條啊。佢就俾咗個方程你啦，佢又問你其中個 P 同 Q 咧係正定負噶。學呢件事之前咧，我哋重溫下先啊。vertex form 嗰條方程咧就係咁嘅樣噶。兩樣嘢要注意，第一咧個 A 咧就等同原本咧 AX 二次加 BX 加 C 嘅 A 係完全一樣噶。第二樣嘢咧頂點嘅坐標咧就會叫 HK。個 K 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後面嗰個 K 啦。至於個 H 係點計出嚟咧，就將呢個括弧入面嗰嚿嘢，你 set 佢等於0，咁你就會計到個 x 係等於 h 噶啦 ，OK？繼而之後咧要做呢個題目咧，其實係幾個步驟噶。第一個步驟咧非常之簡單嘅啫，我哋揾一揾個頂點嘅正負號先。我哋見到 x 同 y 都係負啊，咁我哋寫咗先啦。第二步咧就寫頂點嘅 x 坐標。點樣做啊？啱啱講過啊，將括弧嗰嚿嘢咧，你 set 佢等於0，咁你就會計到咧 x 係-5/p，咁頂點坐標就出嚟啦。繼而最尾咧就非常之簡單喎。x 坐標佢係負啊嘛，所以你 set 佢細過0，咁你搬過去咧，你就知 p 係正數啦。至於個 q 即係個y 坐標個位啦，直接就細過0就得啦，因為佢就話細過0啊嘛，所以咧你一圈咧就會圈到答案就係 C 啦 ，OK？ 呢類題目就係咁樣做嘅啫，你記住呢個步驟咧，次次都會做到噶啦。大家如果中意呢啲技巧咧，記住報名嚟上堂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啲片咧，記得 like、follow、share 啊，我定期 upload 多啲俾大家噶。交俾心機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